歡迎嚟到機緣巧合已分看嘅聲音版。哇！今次係處女作，唔好意思，係兩個處男作。可以咁講啦，我哋一齊又生多咗個新 BB 啦。咁今次我哋咧，其實咧都係一個新嘗試，亦都可以話係對 Henry 嚟講，亦都可能係叫做駕輕就熟嘅一樣嘢啦。因為佢以前已經其實對住個咪同對過多過對人啦，係嘛？都好耐冇掂過支咪啦，其實係嘛？咁所以特登買一支嚟自己支咪啦，呢個係。係啊，咁我都高興今次咧有機會咧同大家咧係用呢一種方式嚟溝通啦。因為不嬲我哋都寫開 blog 咁，但係文字上可以寫嘅嘢，始終我覺得係慢慢咁寫出嚟，同而家咁直接諗到乜講乜嗰種感覺都係好唔同嘅。係，同埋我寫嘢都偏慢啦，咁不如我哋錄音啦，反正大家都成日傾偈噶啦，我哋兩個。係啊，輕鬆啲講下風花雪月啦，呢邊有雪咧。係啊，啱有落雪。係啦，咁變咗大家又可以同我哋有多啲互動啦，因為我哋成日都俾人問阿 Henry 你點啊？同阿老公喺加拿大過成點啊？係咯，咁而家咪直接啲同大家溝通，咁傾下偈，分享下各方面嘅嘢。咁主題一般都係圍繞著呢邊嘅生活啦，同埋我哋點樣去揾食啦。係啦，其實有陣時都唔係一定要出去揾嘅，我哋喺屋企亦都好好玩係咪？做煮飯仔。啲朋友見到我哋啲相都話又好流晒口水啊！係啊，今日Henry 先俾咗個新稱呼我，叫街農夫係嘛？係啦，因為呢個係街農場，我不斷係被嘈肥啊。係啦，咁除咗呢方面咁或者都會就某程度上嘅比較啦，諗下香港係又點樣，呢邊又點樣，咁大家都等香港嘅朋友又知道呢一邊係點樣，又等呢一邊嘅朋友知道香港係點樣。係咯，講到個飲食、愛情，跟住就係啦。香港同加拿大嘅嘢啦，咁因為我哋本身嘅聽眾應該都會有即係香港我哋嘅朋友啦，咁仲有加拿大新識嘅朋友啦。係冇錯，咁所以就應該都希望可以借呢個機會咧，係等大家都可以結交下新嘅朋友啦。嗱，今次試錄啦，我哋又試播啦，講啲輕鬆啲嘅嘢啦。當然啦，係咪？咁第一件事咧，咁我覺得不如講下。我哋今晚食咗啲咩先好咧？好，係啦，咁其實嚟到呢邊咧，我哋都好記掛住家鄉嘅味道啦。咁我哋嘅家鄉係香港啦，可以咁樣講，係啦。咁但係咧，就當然食嘅嘢其實就唔係淨係香港嘅嘢食咁少啊。我哋其實喺呢度都真係咩都有得食，只不過你話係咪好似香港嗰啲質素咧？如果你話係香港嘢嚟講，就有陣時都未必達到嗰個位啦。咁同埋亦都唔係隨手可得啦。黃金時代其實已經過咗啦，因為上次我哋同啲朋友傾開偈咧，佢就話80-90年代其實移民嘅高峰期啦，咁所以其實呢邊咧係最多香港嘅嘢食，尤其是酒樓燒臘全部嘢都係最正嘅。係啊，尤其是多倫多，因為我當時應該咧就已經喺滿地可㗎啦。咁但係我喺嗰邊咧都聽到好多話，哇！要食最好嘅珍饈百味咧。港式嘅珍饈百味就係一定就可以喺多倫多啦，而家就可以揾得到。係嗰陣時我都已經收到風嘅，不過就點講咧，都未至於話為咗食咧就走落嚟食咁樣咯。因為佢以前嚟講呢邊啲朋友真係唔多。係咁，但係依家其實 Montreal 就寡好多啦，特別係南岸都係得1001間酒樓。係啊，飲茶嘅。係啊，咁downtown都係一間酒樓，跟住另外有啲菜館啊。同多倫多比較嚟講，真係蚊地唔夠比啊。係啊，不過多倫多其實都好大變化㗎啦，已經downtown 我哋住喺市中心啦，住喺 downtown 啦，其實有酒樓嘅，咁但係味道嚟講，個個都話你要上到 uptown 啦、Markham 嗰啲地方先至會有啲比較似樣啲嘅，即係如果你話中式點心嗰啲 downtown 真係有嘅，咁但係我哋試過外圍uptown 嗰啲之後咧，發覺咦真係正過市中心好多，冇錯。的確有分別，尤其是如果你講到係燒臘真係要去遠啲先至可以話揾得到買得到比較似樣啲㗎啦。係，不過尋日我哋買嗰隻燒鴨都 OK 啊，都可以啊。我成日都講話最考人嘅其實係叉燒，係真係我覺得整得好似香港嗰啲咁嘅風味嗰啲味道咧，就真係冇咁容易咯。咁雖然最近都買到都 OK 嘅，唔錯。
未係最好，但係都已經有8-9成啦，我覺得嚇。咁我都話都乘機用咗呢啲叉燒，我哋整咗碟青州炒米。係，即係呢啲係就係我哋家鄉嘅味道，唔知係中式嘢啦。我哋頭先啱講青州炒米啦，或者我哋即係我同阿媽成日食開嘅泰國嘢啦。係啦，喺街其實就難揾啲嘅，咁啲結果我哋就喺超市自己買一啲我哋可以揾到嘅材料翻嚟自己煮。係啊，其實喺呢邊加拿大最好就係自己可以真係識得去製造自己想食嘅嘢嘅，真係又平又靚。呢邊本身嗰啲產品亦都話蔬菜啊、肉類啊各方面啦，呢啲質素咧都真係好好，同埋一啲都唔貴嘅。其實反而出街食咧就你俾得到嘅價錢都未必食到你想食嘅嘢。係，除非你又真係揾到真係搣攤噏攤咁樣咯。有嘅，不過即係可能即係始終你有陣時你唔可能日日出去食啦，一來係好似我哋其實一個禮拜可能1-2次，咁其中有一次一定係日本菜啦嚇。係呢個係另外一個家鄉嘅味道，我整個 call 先。係咁香港食得太多日本嘢啦，呢邊揾唔到我好唔開心。咁好彩亦都係因為喺多倫多就真係選擇就已經本身多好多，有質素嘅亦都有多子啊嘛。已經即係有質素嘅，我覺得都唔係太難揾啦。咁我哋嚟咗半年度，就已經都食咗好多間唔錯嘅。係啊，反而喺滿地可就慘啲，我哋揾咗好耐先至揾到一間比較似樣嘅啦，係啦，即係唔係淨係得4寶啦。係啊，真係。三文魚、吞拿魚。吞拿魚你又想啊？蝦，咪有嘅 sushi shop 有咯，跟住仲有啲乜嘢啊？都有嗰啲簡單嘢咯。係咯，間唔中會有係咯，劍魚啊、白身魚啊嗰啲。係咯。咁但係嗰個咩鰻魚應該都有嘅。係咯，但跟住就好多卷咯。係啊，因為都係揾啲飯餵飽嚟算數㗎啦。係啊，咁我哋揾咗好耐先至喺基菲利揾到一間比較似樣嘅，但係佢都唔係淨係齋賣日本嘢嘅。係啊，佢都好雜下，咩都有啲咁樣啦。但係壽司方面，佢就算係個質素係唔錯嘅。雖然選擇都其實都好有限，但係都唔好都即係要我哋揾咗好耐都揾唔到嘅情況之下咧，就已經好滿足啦。係啊，但係反而嚟到多倫多就真係好多選擇，尤其是佢個 uptown 係啊，同埋連佢有啲好講究嘅所謂叫 omakase 啊。係啊，都有啊。都有雖然我哋仲未食得成啦嚇。我老實講，我去過咁多次日本都冇食過啲咁嘅。次次都係自己叫乜食乜啦。而家呢啲咁樣咁講究啦嚇，又嘅食飯我都其實都未試過。咁好可惜上次去嗰間又食唔成啦。係咯，生日飯食唔成，我唔開心。唔緊要啦，好在我自己揾到另外一間都唔錯啦。雖然仲未試咁但係機會一定有啦，係咯。同埋啱啱就呢間就真係唔錯啦，招呼又好，係咪？咁我都好開心，亦都唔算太遠啦。佢好似譬如你好似去呢個 Midtown 咧，其實近過由中環去翻大圍啦，係嘛？我諗呢邊日本人算多嘅，同埋你話買日式雜貨，我哋譬如去 J Mall、Steeles 嗰度已經有得買啦。真係乜都有。係啊，咁跟住就係應該講咗泰國嘢啦。好彩我話真係好多謝呢度有好多越南華僑，救我一命！哇，如果唔係唔知點算。係真係連嗰啲咩鹹檸檬都啱啱揾到。係啊，因為我喺街點講食泰即係 Montreal 又好，呢邊又好，其實泰真係賣泰國嘢嘅鋪，即係冇乜咯。你話泰國菜嘅鋪頭都有，但係唔係好多間啊，同埋啲質素我試過2次都係普通啦。普通啦，真係好普通。咁就或者都有啲好啲嘅。其實呢邊好多人都中意食泰國菜嘅，好多白人都中意食泰國菜。中意啲重味重口味啲嘅嘢啦，啲 spicy 啲嘅嘢。係啦，咁所以應該有㗎，不過我可能未揾到啦。不過我哋反而又揾到啲譬如黎巴嫩印度希臘嗰啲，真係直到你口水都流埋嗰啲，就嗰啲反而比較容易揾到啦。係啊，多元文化咯，呢個真係。你話相比香港話美食天堂，但係其實你話真正嘅美食天堂，我覺得係呢邊。
係啊，我都咁話，因為香港你譬如你去到 SOHO 都好，佢係好多嘢俾你，好多種唔同種類嘅餐廳，但係每一樣可能得一間兩間，最多嘅其實係意大利，係咪？咁其餘其他國家嗰啲可能得一間俾你嘅啫，咁變咗揀咧就冇乜好揀，仲要好貴咯。係啦，咁呢邊咧就反而你去到每一個文化歐洲菜式都可能有成個區俾你揀，係啊，係咪？啲小乜乜啊、小物物啊咁樣。係啦，冇錯，小意大利啊，小個希臘啊，甚至東方都有。Korea Town 咯，係咯，咁所以其實就有個競爭，咁變咗就啲質素亦都係會相對嚟講咧係唔錯㗎。係啊，同埋都抵食咯，尤其是依家個匯率啦，啱升翻少少，但係相比香港嚟講，我哋食嘅嗱晏晝你話可能碟頭可能都係呢邊10蚊加幣上落，咁你喺香港都係咁樣嘅價錢，但係你攞到嘅料係咯，咁你食西餐啊，香港西餐唔使諗啦，正宗嘅西餐更加係貴啦。你呢邊食西餐其實就一般嚟講唔算太貴咯，除非你飲酒啦，咁就有個會加翻啲咯。係，但係 pasta 嚟講都係10零蚊，咁你圍翻港紙都未夠100蚊。哦，係㗎，其實抵㗎。正宗唔再話嚇，同埋好食添。同埋多料咯。係啦，因為香港就算硬好食，佢可能材料貴啦，其實唔係材料貴，係租貴。嗰度咪都係啲租好貴，係啦。海鮮啊，每人俾一嚿你咯。係啊，我平時唔會嗌蝦咯，因為蝦佢永遠係俾一隻蝦嚟嘅啫嘛。有大蝦嘅話，但呢度係會俾幾隻你。係啊，冇㗎。係啊。呢邊就唔係啊，呢邊好罕貴，呢邊啲蝦根本都唔貴。自己買又唔貴，出去食又唔貴。好多海鮮其實嚟講冇咩特別貴嘅即係除非譬如你話真係去啲餐廳食龍蝦啦，都有陣時都會即係比較上貴，但係其實嚟講都唔貴，因為可能我哋以前喺 SOHO 都食得好多。喂，你一個主菜喺度煮菜 SOHO 200-300蚊閒閒地。呢度我哋食到好貴嘅嘢嘅餐廳先至食到30-40蚊，係啊，30-40蚊加幣。已經覺得貴啊，但係因為翻去200零蚊啫喎。係啊，咁就200蚊到咯，200蚊到200零蚊。咁你香港200零蚊一個主菜嚟講，其實就好普通㗎咋。係啊，咁所以即係我哋尤其是初期嚟嘅時候，我哋周圍 explore 個 city 啦，咁最緊要我覺得最緊要體驗嘅文化咧就係食佢哋啲嘢。我哋不斷咁出去拍拖啊、行街啊，咁係咯，都係以食嘢為主咯，走唔甩就呢個真係。係啊，反而你話係去其他地方做第啲譬如你話去睇 show 啊，就都唔係咁多。係，不過今年就都睇咗2個。係。但係特登睇咗嗰個 Phantom of the Opera 啦，咁你未睇過？咁另外嗰個叫咩 Kinky Boots 啦，係啦，呢個遲啲都要講，因為其實我覺得幾值得同大家分享嘅。遲啲希望有機會咧，就再睇埋Les Misérables嚇。好啊，期待。係啊，就遲啲有機會同你落New York睇咯。係咯，咁講翻食嘢先啦。好啊。因為之前咧有啲朋友咧同我傾開咧，佢話你喺呢邊啲快餐係咪得 burger 啊？咁其實咧呢個係完全係一個好錯美麗嘅誤會啊，錯晒。呢邊其實真係好多樣，同埋你話如果你話去到 food court 嘅話，哇正啊，就更加乜都有啦。其實係啊，乜都有啦，數下一定有嘅啦，希臘嘢啦，嗰啲咩啊，嗰啲串燒啦，係啦，跟住一係就有卡巴啦，係啦，印度嘢啦，跟住 Caribbean 啦，係啦，咁然後中式嘢啦，估唔到有中式嘢喎。有一間咩四川啊嘛，跟住有一間咩上海360，係一定有嘅。跟住就 Tim Hortons 啦，係啊，仲有嗰啲日本嘢都有嘅嗰啲，日本嘢又有，係啦，嗰啲所謂鐵板燒啊嗰啲都有啦。係啊，咁跟住你反而係再落先至係有啲咩肯德基啊，係啊，嗰啲反而老實講，意大利嘢 pizza 嗰啲咯，嗰啲反而喺街鋪有。food court 入邊比較少啲咯，麥當勞都好間唔中，咁然後就健康嘢咯，跟住有啲 juice 啊，啲 smoothie 啊，跟住墨西哥嘢，係冇錯，墨西哥嘢，係咯，即係一個 food court 入邊就有咁多嘢啦。係啊，佢其實都幾大競爭嘅，咁你如果啲花款唔夠咧，啲人就轉場，連 food court 都多啦，尤其是喺 downtown。係啊。每個街口都有一個。因為我哋住 downtown 啊嘛。係啊。係咯，基本上每一個辦公大樓嘅地庫就有一個 food court。
係啊，係啦，咁呢啲人中意食飯噶嘛。係啊，雖然都有好多人帶飯，因為我而家其實我都帶飯多㗎，不過間唔中咧就 Henry 就會陪我出嚟食一餐咁啊，叫做輕鬆下咯。係啊，有時因為我哋住得近啦，同公司我淨係煮埋嘢帶埋過去，幾過癮啊，係咪啊？好好玩，咁有陣時我都其實趕少少，我都可以翻嚟屋企食添。不過即係始終人為咗健康樣嘢都係自己帶咯。係出去食嗰啲就間唔中都冇所謂嘅。咁我就有陣時寧願慳翻呢啲錢，咁去食一餐更好嘅。係啊，係嘅。係咪？即係我哋都唔，我同阿 Henry 有一樣嘢就特別似㗎。又唔係話特別捨得去買呢樣買嗰樣，但係食咧都幾捨得嘅。係啊，因為我前兩日入帳咧，基本上有10張單有8張都係食嘢嘅，或者買餸嘅。買餸係啦。係啦，咁尤其是呢個係阿 Henry 最大嘅娛樂節目啦，就係去行超市。係啊，有時個人唔開心咧，去超市行一轉，跟住揾啲嘢特價嘢買咧，好開心嘅。咁呢度除咗唐人街嗰啲好大嘅超市咧，就另外有一間都個規模都非常大嘅，就叫大統華，應該好多朋友喺香港都聽過下嘅，因為好多個加拿大城市，可能唔知美國有冇啦，都係呢一間咯。係最大嘅連鎖咯 ，TNT 咯。咁所以我哋屋企附近都有一間，算近又唔算遠啦，又唔係一定要去嗰度先買到晒所有嘅嘢嘅，咁所以都唔係成日去。係，因為其實我哋去 Chinatown 都買到好多我哋需要嘅嘢。Anyway，咁我哋去都好方便，一程車就已經到。係啊，雖然我哋暫時未有車，咁但係我哋都成個市我哋都走得幾透啊。係啊，因為呢度交通其實係好方便嘅，尤其我哋住呢一個位咧，即係你種種交通我哋都可以直接搭得到啦，火車啦、街車啦、電車啦或者即係巴士啦，咁樣嘢都搭得到，咁所以都暫時未係一個規限應該話。係呢個我哋可以。尤其是星期呢邊週末咧，我覺得咧就真係有一個非常好嘅安排，政府就係可以買一個叫做家庭票仲係任搭嗰隻，咁2個成年人或者再加幾個細路仔都可以用一張飛咧，就整日即係成日都可以任你搭。仲係咩交通工具都得，咁所以都幾抵㗎。我哋通常都起碼搭3、4程咁樣先，係咁去完呢度去嗰度，真係由朝去到晚，咁通常都最後尾嗰個位就係去買餸，然後翻嚟啦。係咯，我覺得最好玩其實係喺屋企即係砌翻一啲我哋喺香港食過嘅嘢咧，氹下自己開心都幾正。係啊，琴日清明節，我覺得你都真係安排得唔錯，係嘛？即係居然都買到你嗰個粉紅色嗰個咩紅桃果。係啦，咁嗰個我其實係真係以前喺香港都未食過。阿媽煮過俾你食嘅，應該煎過俾你食嘅，可能1、2次你唔記得咗。係咯，可能即係。九龍城買㗎嘛。但係好似你話齋，香港嗰啲料冇呢邊啲咁足喎，不如。同埋餡就有佢咯，多謝越南人，因為又係佢哋整嘅。我覺得入邊啲料都幾足，嗰啲糯米有其他嘢咁樣啦。咁我覺得質素真係唔差。咁另外係喎，你咪另外買咗嗰啲韭菜果係咪？係啊，哇！嗰啲係都未整。不過就多數啲嘢都係急凍咯，你要買新鮮嘅，要去啲即係可能越南嘅。即係嗰啲麵包鋪啦，佢哋可能都有，係啦，不過都有嘅，要揾咯。咁呢啲咁繼續係咯，我哋會 keep 住間唔中出去覓食啊。咁到時候可以同大家 share 下有啲咩好食啦。因為譬如午餐肉嗰啲咧都可以講半集。係啊，其實加拿大因為可能呢邊嘅生活比較簡單啲，同埋即係個環境方面啦。咁即係好多人都中意喺自己屋企煮嘢食。咁有啲嘢。明明喺香港隨手可得嘅嘢，呢邊要自己煮先有得食。係。OK，佢起碼你買到啲料已經好開心。起碼買到料咯，係啊，買到好開心。買到啲料已經好開心咁好多嘢其實喺香港唔係唔想，有陣時我都懶啦。以前係咪？咁簡單買又平，整乜鬼啊？但係嚟到呢邊又唔係啦嘛。有陣時請朋友嚟食飯，好多時我雖然我哋香港都有，但係喺呢邊就更加容易、更加方便啦。廚房又大好多啦。咁個廳雖然都唔係話特別大，咁
嗌幾個朋友上嚟開個 party 仔，甚至乎所謂嗰啲 potluck 學生係咁樣啦，我知。係啦，咁都其實係好普通，好遍應該話。咁啊，整下整下，而家我哋乜都自己想自己整，即係其實係一種娛樂嚟㗎啦，變咗啊，同埋係一種情趣咯。我不嬲都中意煮嘢食㗎啦。咁喺呢邊有咁嘅機會，有咁嘅環境，咁啊更加會做多啲。同埋有陣時都覺得幾好玩嘅，真係可以情趣嚟㗎。梗係啦，咁頭先啲煎釀三寶都唔太差。係，所以呢排都係食到個人好飽。That's why 咁我識收我肥咗咁多啦。唉，而家有陣時啊，食完飯夜晚坐喺個 sofa 度就已經瞌緊眼瞓啦。係啊，或者 Netflix and chill 咁樣啦。係啦，不過 anyway，我諗依家我哋有多樣嘢搞啦，係咯。咁啊，除咗喺屋企。即係你翻工，我喺屋企寫嘢，然後我哋又間唔中出街玩。咁依家我哋有錄音啦，係啦。係啊，咁希望頭先講過就係希望有多過一個科媒體嘅方法啦，同大家傾下偈溝通。咁我覺得其實都幾好玩咯，因為寫嘢始終慢慢鬥，同而家咁喺度隨口咁樣講，都嗰個感覺好唔同，親切好多嘅。係啊，因為我哋平時拍拖就係成日傾偈，咩都傾。咁我覺得有啲嘢其實有啲討論，如果能夠同大家一齊去交流咧，我覺得幾好㗎。係啊，咁我哋尤其是可以喺感情方面可以同大家分享下啦。咁我哋都就嚟5週年咯，眨下眼。再過多都唔使2個月係嘛？係啊。係啊，真係眨下眼就已經5年啦。咁希望可以同大家分享下我哋呢5年嘅經歷啦。其實最點講咧？最特別嘅就係最近呢1年啦，因為大家換咗個環境啊，咁2個人就更加其實係親密嘅。係啊，我諗要睇下，即係可以傾下點樣令到愛情可以保鮮咯。係啊，因為7年之癢啊嘛，老公身痕未啊？未身痕係咪？我都未身痕。咁點樣令到大家唔痕咧？咁我覺得即係係啦，下一集可以同大家去講下咯。係啊，希望可以。我哋都好多圈內嘅朋友都覺得，咁點解啲感情咁易淡啊？又或者點解好似啲感情唔夠激啊？或者點樣？咁我哋可以同大家分享下喺我哋究竟嘅版本啦。我哋之間嘅愛情究竟其實又係點樣去維持？係個感覺係點樣啦？我自己覺得又真係冇特別做啲太過刻意嘅嘢啦。但係其實我覺得係要識得點樣去諗咧，就會令到你嘅所有嘅嘢都唔同晒。係，或者簡單講係多啲刺激咯，多啲唔同嘅新刺激，咁成個即係關係又好，人生又好，都可以日日都唔開心咯。咁所以我覺得今次咧係我哋第一次嘅新嘗試咧，特別興奮咯，可以話啊。係啊。咁嗱，今次就試錄啦，咁所以我就稍微攞短啲啊。咁大家聽完之後有啲乜嘢意見啊，或者希望我哋可以嚟緊嘅集數去傾嘅，都可以即係可以 PM 俾我哋啦，或者係like 我哋嘅 page 啦，機緣巧合2分看啦。咁然後喺嗰度 message 俾我哋，咁或者你送 email 嘅話咧都可以嘅。咁個 email address 就係 guy一個 n 啦，跟住 henry@gmail.com。咁我哋暫定就每個禮拜錄一集啦，應該 OK 嘅，係啦。咁然後就禮拜幾播好啊？今個禮拜依家錄緊禮拜2，我剪埋禮拜三出街咯，同禮拜3都好啊。係咯，好似就 Henry 話頭先講嘅就係，除咗我哋本身預備咗要講嘅題目之外，要傾嘅嘢，同埋我哋都或者可以分啲時間出嚟答下啲問題嘅。係咯，咁或者有啲咩環節，大家都可以即管提議下咯，係咯。咁希望大家繼續多支持啦。咁我都話5年冇自己開個咪嘢，都幾緊張啊！希望大家滿意我表現啦，咁都開心同傾下閒偈啫，傾下閒偈啫。係啊，好，咁我哋不如傾講先啦。好啦，拜拜。